Yeah， 咁我哋而家就開始我哋嘅creation masterpiece 我哋嘅。Yes， 嗱，而家講咧就係俾大家睇下先嚇。而家係幾多點先3點25分。3點25分嚇，就係8月4號，2025年嘅8月4號。我咧就同阿 Jessica 咧就開始我哋一個嘅 crossover 嘅 impromptu drawing 嘅意思咧，即係即興嚟到去畫一幅畫。咁我會suggest 一個game 嚟到去開始嘅。係你人生第一張畫？係啊，正式地嘅人生第一張畫。係有個積積啊！我哋嘅觀眾幾專注望住我哋畫畫係咪啊？經過呢一個得啦，睇下我哋嘅 creation。係啦，我覺得係一個 process 啦，因為我哋由我哋嘅 improvisation 一個好喺呢個主題裏邊開心，會產生咗一啲咩 association 出嚟，咁然之後我哋就玩一啲impulsive 嘅感覺，出咗一啲嘅 image， 即係 deal with 我哋嘅 unconscious mind 同 conscious mind。我覺得drawing 其實係一個subconscious 嘅 expression 嚟嘅。咁我覺得佢出咗嚟之後，我諗佢經過咗幾重啦。有一啲就係直覺直覺咁樣畫出嚟就唔係因為佢係一個我想畫啲乜嘢嘅，而係我就直覺攞咗個顏色，佢哋咁配色咁樣落咗去之後，咁第二個工序係啦，我覺得你犀利喎，多謝。你做咗一個咩嘅咧？就係叫卒卒貢。卒貢係啊，你係一個卒卒貢咁啊！個卒卒貢我覺得係好 impressive 嘅。咁佢捽下咧，其實係 subconsciously 咧將嗰啲我覺得你一路捽嘅過程裏邊，你會見到啲新嘅 image。我又見到啲新嘅 image。我哋試過幾種嘅唔同嘅擺設啊，直嘅、左嘅、右嘅。咁我哋覺得 come up to 呢兩樣嘢，出咗兩個比較明顯啲嘅subject 出嚟，係啦。同埋我 keep 咗我哋大家嗰個 essence 啊。同埋我哋嘅共通點就係咧，基本上我哋嘅 color palette 其實係幾似嘅。係。因為 life is full of colours。係好中意用啲圓圈嘅，我覺得，即係好多一啲圓形嘅嘢咧。同埋你見到呢個咁嘅 squiggly 咧，係似一啲 frequency energy 同埋一啲 ongoing continuous 嘅嘢。咁我就保留咗呢啲啦。咁人哋呢隻咧，我哋當時畫嘅時候其實係 Snoopy 嚟㗎。係啊。咁但係而家咧，其實係變咗你曾經做過一個角色。一個好感動，我曾經睇過你嘅一個。呢個咁啱啊！就係呢個戲係 Alex 即興之王入邊有一個咁樣嘅角色。你可以分享下。呢隻狗咧，佢呢隻狗咧，其實就係一個最快樂嘅一種生命嚟嘅。
其實咧佢嘅人生嘅轉變有唔同嘅主人咧，其實都好似講我哋人生有好多唔同嘅你遇到嘅唔同嘅人啊，有所有嘅離別啊等等。但係咧呢隻狗咧都係充滿希望，對每一件新嘅事佢遇到嘅事嘅時候，佢就會放低之前嘅嘢，然之後好擁抱佢自己嘅生活嘅。咁所以呢一隻狗就出現咗。同埋咧，佢食緊波板糖㗎。依度另外一個咧就係個 heart。係啦，即係 It's really important，呢啲冇錯 self love 啊，或者係對其他人嘅 love 啊，對寵物嘅 love 啊，super important。係啊，同埋我哋嗰日做呢一個嘅創作嘅時候咧，好得意哦！喺我哋呢一個嘅 background 裏邊咧，我哋有一個心形嘅燈出咗嚟嚇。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即係對我嚟講係 passion， 即係 passion to life。即係我哋對開心呢件事嘅擁抱啊，咁所以我覺得好重要嘅，係啊，同埋我真係好中意共通點就係好 colourful， 呢個係同埋好歡樂、好開心嘅一個感覺，同埋我係好中意畫嘴嘅，即係因為嘴係代表溝通啦，食嘢啦。你又覺得係點咧？又係另一樣嘢喎，我覺得係啊。咁當然啦，嗰個 association 之前嗰個就會再 complete 啲啦。人與動物啦，人與人之間嘅聯繫啦，人與大自然啦，啲 waves 啊，海啊，哇！另一個世界啦，佢好似 listen 緊，佢係 listen 緊 to another world 啊！又另一種開心喎，我覺得佢係咯，好 relaxing 嚟嘅。